堂仔今日做分數除法嘅基本認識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呢度就係3有5/6除4有2/3除3有9/7。我哋第一個步驟就係將大份數變成假份數。嗱，呢度3個數嚟嘅，全部都係大份數，咁所以我哋要變晒佢哋做假份數先。咁我哋而家就做咗呢樣嘢先。首先呢一個3有5/6就要將3乘6加5呢一度，跟住呢一個4乘3加2呢一度，再嚟3乘9加7就呢一度。嗱，呢度呢，記得全部都仲係除嚟噶，因為我哋未顛倒噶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計晒第一個步驟變假份數先。3乘6就係18，再加5就係23。到呢一個啦，4、3、1、12，再加2係14。跟住3、9、27，再加7就係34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得出6/23除3/14除9/34。跟住呢，我哋到第二步就係顛倒啦。嗱，呢度呢，有2個數要顛倒嘅。首先呢度係唔顛倒嘅，因為呢，呢個數6/23前面冇除噶，我哋冇除好，所以呢個唔需要顛倒嘅。要顛倒嘅就呢度第一個數除3/14，第二個數係除9/34呢一度，咁所以呢個要顛倒，呢個要顛倒。嗱，好啦，咁啊6/23照抄嘅，跟住除3/14就變咗乘14/3，到除9/34就變成34/9。嗱，咁呢度呢，我哋就顛倒咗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約簡啦。嗱，呢度我哋可以約簡嘅，咁點樣去約簡呢？首先就係3同6可以去約簡啦。3除3係1，6除3係2。然之後呢，睇下有咩去約簡先。嗱，呢度2同23冇得約，2同9都冇得約，14同23呢個呢係一個質數嚟噶，所以冇得約噶。14同9又冇公因數啦，34同9都冇公因數，咁其實即係約完咯喎，咁就得出上面23乘1乘9啦，下面2乘14乘34。咁跟住我哋呢，就去到第4步就乘咗佢咯。23乘1乘9就係207，下面2乘14乘34就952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變大份數或者整數啦。咁呢一個呢係真份數嚟嘅，同埋冇得約簡嘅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答案952/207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